好，今日咧我就要開箱呢一隻模型嘅蒼艷引鬼啊！咁呢一隻蒼艷引鬼咧，係我覺得近期最有型嘅寵物小精靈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就買咗佢隻模型翻嚟玩下啦。咁由於呢一個系列嘅模型咧，都係啲小朋友向嘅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嗰個配件就唔係話好多啦，同埋都幾容易砌嘅。基本上咧，你可以唔用鉗啦，用手指都可以剝佢嗰啲配件落嚟砌嘅。嗱，咁就呢度可以實驗俾大家睇啦。只需要好簡單咁樣用少少力咧，就可以將啲配件就剝翻落嚟玩嘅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掃草嚟嘅，就簡簡單單貼啲貼紙就已經可以搞掂嘅啦。不過咧都要講翻嘅，我咧隻手比較殘，所以咧貼紙方面咧就有少少核突嘅。咁佢個面上都係要用貼紙去還原翻啦。咁手殘黨表示有少少成就感嘅 ，OK 嘅，唔好話太樣衰。咁話就話係俾小朋友睇啦，但係個水口位方面就冇話特別去處理嘅。咁呢個都有少少嘅敗筆。咁可動方面咧就我自己冇要求好多啦。咁我滿意嘅。不過就因為佢始終唔同咧，我哋平時拆開高達咁樣會有啲膠做連接位咧，咁所以佢都比較容易凹出嚟嘅，佢個手腳腳。另一個我唔係好中意嘅位就係雖然一早已經知嘅啦，但係佢個手個關節咧係要換件先至可以屈曲嘅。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呢一個設計咯。咁關於呢隻蒼艷引鬼啦，咁其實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佢真係好似高達，完全係成部臨天使咁樣啦。咁所以喺我隻 game 入邊咧，我都係將呢隻蒼艷引鬼改名改做臨天使嘅。咁啊，佢個造型啦，其實簡單咁樣去擺一擺啲 pose 都已經係一啲好有型嘅動作嚟㗎啦。咁都 OK 嘅，可觀性係唔錯嘅。都建議大家可以買一隻啦，咁啊都唔係好貴，粗粗地玩下都 OK 嘅。咁最後啦，都同翻最近好 hit 嘅30mm 系列打埋一齊啦。咁臨天使咧係矮少少嘅。咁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